我呢個位我會審慎。好，我信任你。認真。喂，小人，小人。哎呀！標準。慢嚟，喂，接住，慢嚟。冇。或者打開少少啦，個鏡頭影到我㗎，大佬。即係影到你入波。喂！喂，睇佢塞緊個波。佢聽俾人入溝咗你。最尾啊！有鏡頭啊！未啊？我係你隊友啊！嚇！屌佢！中間有成啊你！好波！喂，我自己有條線。喂，調翻俾我。快啲！有冇事啊？冇事啊！唔係啊，你知唔知我呢度冇房咪？啱起晒定之後着飛咗咗。喂，你知你條友叫我圍佢，你知我唔知。所以我而家係隻腳係切開。
我開啊！係啊。用手大棍。喂，走，左邊，大聲啊！喂，冇追住佢，拉翻落嚟啊，堅！中間！哇！哇，黐撚線！冇波，我叫你唔好追啊！去前面一檔，去前面檔。唔好追我踢咗。喂，到我玩啦！啊！有冇人要交通？哦，你俾我試啊！你俾我試啊！喂，你俾我再俾我，我俾你，你再俾我，OK？喂，冇事，冇事。好。開心啊！大家有冇學出？認真嘅。喂！標得！喂，仲係我嘅。
冇啊，中間冇啊，頭嗰啲。哎呀，仲唔出街？哇，成半。喂，你喺度你講啊，你話佢行開，我即刻蹬路啊！死都唔翻佢未出界㗎。喂，喺唔喺度啊？幾個？睇到。喂，追人！喂，你企呢個啊？你企呢個啊？呢隊友。你死你唔好！喂，嚇死你咩？好呀，喂，羅仔！哇，你梗係羅仔啊！呢隊友做唔到嘢。你打橫天黑。唔得啊！追梁仔，我捉翻你啊！哦！正啊，裝啊，快爭！可以先睇先！喂，睇唔到3條一望。公仔，死得未？嗰個糊。喂，走上呢下，真係投得，係。你一出就係。個波嗰個啊！哇！我屌！我睇一條喺頭頂頭錘助攻嘅變咗。好笑。乜嘢壓住佢？好想飆到呢種。未翻嚟啊！邊度啊？踢上去啦！喂，中場線，屌你咁多人，我睇。屌你！哇！好似！後邊抽上嚟。我叫運動員啦！喂！你要炒翻個波上去，要速度。我前仔學下演技，你啲抗受傷程度咁低嘅？我喺度抓畫呀！我啱啱以為咁快受傷，去落場休息啊！點解你早啲交嘛？可以幫你。
拉得咗。喂，其實係我問題。佢啱啱你伸隻腳出嚟，我完全唔知點樣諗咯。我想解翻上去嗰時，佢攞咩啊？哇！屌啊！有機會啦，兄弟！屌推人嘅，我頂你推人嘅。喂，邊個出嚟啊？邊個？哦，屌！